問嘢咩咩嘢？18。叮叮叮叮。咪叮叮啊！嗯。學校咧會幫你做評估嘅喎，佢會有啲學習檔案睇咗呢個先冇。18咯，呢寫到18咯，18啦，唔好亂畫啊，等陣先啊。咁咧係咪可以幫講多次？學校咧同你做一啲評估喎，佢話睇咗呢個成先長檔冇。案，咪講緊咯。咁佢話呢成長檔案咧，可唔可以了解到你喺入邊學到乜嘢㗎？你會唔會講俾媽咪聽你學到乜嘢？你講啦先。哦，你係咪有冇學到嘢先？有。有㗎，好啦，俾我剔剔啊。我剔。你識剔邊㗎？你。呢個啊，呢個就係學好啦。好犀利嘅。嗱，呢筆嘢係啦，再剔上嚟。哎呦，好，學校咧，等陣先。好啦，第19呢個咧，媽咪先知啦，所以你俾我啦。學校咧係咪提供晒足夠嘅資料咧，幫我去明白你喺學校學咩咧？明白我啊。明唔明白你學校入邊學乜嘢㗎？俾我先。乜嘢咧？俾我啊！呢個媽咪剔嘅。媽咪剔嘅呢個你中希唔知道㗎，媽咪知道㗎。